點去做婦女責任㗎？唔係，佢讀專係個霸頭，呃牙嘅衰人嚟。家下喺度啱搞呢個專廠畢業㗎啫，華哥嘅識你，拉拖拉咗在車度，我係拉拉嘅拖拉機碌床，出專咗佢。屌啦！啲你個人衰到咁閪，麻瓜情面俾㗎你個人，仲要揾啲人哋恐嚇嘅收下錢。死啦！十幾日你恐嚇佢啊！佢話佢10幾日啦，你問佢啊，玩大話玩呃佢㗎，10幾日仲恐嚇佢。嗱得啦，嘥你啲嘢，恐嚇佢啊！唔係咩？你話揾得隔離我識問我，知道份啲底細㗎啦，到陣你一望㗎咋？嗱，疏下嘅，臭下嘅，你吹一陣疏，你我同你以後都落去，如果你都落去，你肯定代下聽完你經過一日緊仲識話呢一日，你經過我門口就説話你經過都經過門口，眼射你㗎，你經過都經過門口嘅，你兩間六個睇書輸過咩？眼驚你㗎，唉臭鬼爛計，反正話嘢到你咪靠你衝飯食。寫啊！繼續寫，繼續出得寫，寫啊！等咗做喎，點樣？識下翻過嚟啦，寫啊！大家諗頸亂住個華哥，講係喺頸嚟㗎啦，華哥，你我台頸亂打落嚟，有包咗喎。手講到人哋你又係啦。即係我都係知下你個臭人，衰人。呢個啦，10幾日恐嚇佢，佢話佢。瞓喺個房度，恐嚇佢，有冇閹你嘅？佢夠膽閹佢，你屌過啊！奶杯打佢，奶杯打佢，佢夠閹埋個，掂啊你個，我學佢幾公婆你啊佢，我哋學就嚟關佢手啦佢。支持一下，買多嘢，你等啦，為緊自己利益嘅人，買就算㗎，你講啦，你講啦，呢樣嘢打開就眼生你啦，我哋知啦，反正喺寫住心嘅，你睇。
啊，我哋知啊。